又好驚喺度直播間啲人喺度笑我。笑你啲乜嘢？俾人呃咗錢係咪？唔係啊，因為我係韶關嘅，跟住咧我係即係離咗婚噶嘛，然後咧我就識咗一個男仔，但係咧男仔個男仔咧佢係肇慶嘅，跟住咧佢就真係對我好好嘅，佢係未結過婚嘅，我係結過婚，我係離咗婚嘅。你今年幾大？我比佢大好多啊！你今年幾大？我今年45歲，佢35歲，佢10年唔大，有啲人大。我好驚啊！我好驚啊！所以我想話叫你絕咗經未？未，跟住你聽我講先，所以我就想叫平常心同埋嗰個一針見血上嚟係咪？係啊，跟住想佢哋俾個意見我。你而家講，我叫佢哋連上嚟，然之後我俾埋意見你。你未絕經嘅係咪？未。然後咧，嗰個男仔窮唔窮噶？嗰個男嘅咧，佢就你話佢窮咧，又唔會話真係好窮；你話佢有錢，佢又唔會話有錢。咁佢係咪獨生子女咧？唔係啊，佢哋有4姊妹嘅，有兩個家姐，一個哥，佢最細。咁應該佢父母唔介意嘅。佢父母係唔介意，但係佢咧就做嗰個勾機嘅，因為佢真係對我好好，因為咧佢嗱好似即係佢每個月啲工資啊，其實唔係話每個月工資，佢呢啲係自己做噶嘛，佢平時即係有時一個季度先收一次錢。你諗下，我都未同佢結婚，佢咧就話即係啲錢全部俾晒我做管喎，我都話我唔要啊，我唔使，我唔要管你啲錢。你同佢拍咗幾耐拖啊？我同佢拍咗1年，跟住佢就要叫我結婚，跟住我就話我又唔想同你結婚，我唔想連累你。唔好拖人哋啊！跟住唔係，你聽我講啦，我就諗住我自己年紀咁大啦，我又大過佢，咁我就諗住話，我唔想連累佢啊，因為佢又未結過婚啊，佢就話好中意我。咁佢30歲啊嘛，咁佢35，你45，佢好中意你噶嘛。我哋80後嗰啲女人咧都好好人噶，好懷舊噶。佢仲要買咗一間屋俾我啊！我話係啊，佢又嗱，當時我係未有車嘅，跟住我話我想買一部車，跟住佢又買咗一部車俾我，但係雖然唔係話好貴，即係嗰個即係前年買嘅嗰個叉羅 V 啊，跟住咧係17萬幾。佢又買咗俾我，跟住啦，咁我話如果我同你結婚，我又唔想喺農村嗰度住，跟住佢話如果你唔想喺農村住，咁咪喺嗰度買，即係話喺城市嗰度買咯，咁跟住咧，咁佢又要帶我去睇屋咯，同埋佢老豆同埋佢阿媽咁樣一齊去睇屋，依家又睇啱咗間屋啦，跟住佢又話要結婚，但我又好驚人哋笑我啊，我所以我就笑乜嘢啫？日子係自己過噶嘛，你仲有經期噶嘛。你趁你自己仲可以生公仔咧，你就諗咧，你就快啲去生公仔啦。我仲點生啊？40幾歲啦，小月。有經期噶嘛，大佬，你有經期噶嘛，你唔好等到50歲突然之間絕經就唔得噶咯。你仲有5年嘅時間。所以我就諗住即係睇下你哋俾個意見我，咁我又好驚人哋笑我啊！點笑啫？大10年啊！如果你話20-30年咧，我就唔建議噶啦，因為你只係一個陪跑嚟嘅。咁但係呢個男人佢都俾足安全感你啦，你有屋有車，咁就算你生咗個小朋友，佢以後都可以照顧，佢就算佢唔同你，你都有屋有車，你都可以自己過終老啦，你擔心啲乜嘢啊？唉，所以我就喺度諗，到底要唔要同我結婚？佢又一直喺度催我結婚，但係佢屋企啲人咧都係好中意我嘅。咁你點解啫？全家人都中意你，唔係好似上次嗰個阿姨咁樣啊？大個家婆2年嘅，佢肯定唔制啦，佢絕咗經噶啦嘛。小遠，我就係諗住我比佢大10年啦，所以我就好驚啊！冇嘢驚噶，過咗10年之後佢唔同你，你都制得過啦。平時咪成日都聽你哋直播間啲人喺度講嘅，佢話你45歲，佢35歲，到時你睇下你55歲，佢先45歲啊，你已經咩啦咁？佢係大咗30，佢係大咗好多人嚟，對方父母唔同意嘅，人哋都買樓買車俾你啦，你仲想點樣啊，大佬？我好酸啊，你知唔知我反晒胃酸啊？如果而家有個25歲嘅哥哥仔即刻話俾我，我都溪鳩實佢啊！
唔係，好似佢依家咁樣，佢話收啲錢俾我啊嘛，跟住我話我話你自己留翻你自己咩啦，需要用嗰陣你就咩，佢話唔得，我要啲錢全部俾晒你，佢依家就當我係佢老婆啦，佢就話我全部錢俾晒你噶，總之我話你要加油噶，佢3日就要加一次油啊嘛，加一次油咧就1700蚊咁樣，跟住佢就話。我需要加油，我就叫你轉俾我。反正啲錢我就全部轉晒俾你去管嘅。佢咁樣，佢真係完全好放心我。但係我個人咧，真係從嚟都唔係貪錢嗰啲人嚟嘅，我亦都唔貪錢嘅。咁我問你，你都唔知為乜嘢嘅係咪先啊？你咋淋啦，你而家調好啲大姨媽。我就係驚住一個年齡啊，所以我就連上嚟睇下，叫你哋俾個意見我睇下。平常心冇連上嚟啊，我同你講咋淋咯，好唔好？所以我就好驚啊！我又去過佢屋企，去啦！我覺得你保養都幾好嘅，你而家往後餘生咧就好好地保養。過多你話我50歲咯，我50零歲咯，佢唔制嘅，你咪同佢拜拜啦！你都食過咯，該食嘅你食過，該用嘅用過，你仲諗乜嘢啊？喺平常心話齋，抖音美銀嘅話，10級嗰個梗係靚女啦，梗係保養得好啦。佢10唔10級啊，我都制得過啦吓。所以我就睇下問下呢個意見係。倒數第一咪，我證實我覺得 OK 咯。如果係我咋淋走去檢查咯，我咋淋脫膚咯，唔係我嘅意思係我咋淋去檢查下我自己。佢屋企咧又有一間屋，就係3層嘅，跟住咧就係佢即係佢老豆咧就當時起俾佢係寫佢個名嘅。唔好意思，你等等我先啊。咁佢都做得出嘅喎，下邊個閪仔咁衰格嘅喎，屌嘅嗱聲，唔好意思嚇，唔知個閪佬啊。所以我晚晚都喺度聽呢個直播噶嘛，晚晚都喺度聽。但係咧，雖然我都係未練過線，我都係第一次連線嘅，所以我都依家講嘢我都好似口窒窒咁樣，都好似嗱平常心咧連咗上嚟啊，平常心連咗上嚟嚇。喂，平常心做乜鬼啊？連咗佢死咳鳩柒落去嘅。你再連一連佢睇下。嗱，連咗上嚟啦，連咗上嚟啦。係啫。係你好啊，係。可能喺度慢啲啫，小魚。係你講啊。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係聽到聽到。姐姐咧反應嫁啦，做咩唔嫁啫？唔係，首先姐姐嗱，唔係啊，我個年齡比佢大10年啦。你聽我講姐姐。佢父母知唔知你嘅真實年齡？知。仲有佢父母有冇要求？我又有一個仔嘅喎。有個仔啊？點啫？有個仔。係啊，但係個仔唔係跟我嘅，個仔咧就跟佢老豆嘅，因為佢即係佢老豆咧以前又係佢就出軌，跟住咧就同咗大個女人。其實我以前又好傻啊，嗰個咁個男人咧，即係揾咗嗰個女人之後咧。差唔多生啦，我先知道佢喺出邊同嗰個女人一齊。後期我就逼佢離婚。離婚嗰陣咧，我真係其實我都係一無所有嘅。其實我即係間屋咧，我就叫佢俾我個仔，但係我可以喺嗰間屋度住到百年歸老嘅，我都係咁樣寫住嘅。唔係姐姐，你個姐姐好。你係咪知道你有個仔，又知道你嘅真實年齡？樣樣都知啦，你怕乜嘢啫？我話俾你知，我到咗50歲之後，佢唔拉我都制啦。我話晒，我都溪過咁後生嘅人啦。佢有冇一定要你同佢生個小朋友？係咯。即係生小朋友咧，咁佢都話順其自然。但係咧，佢如果係真係到時如果係冇嘅話，佢可以睇下出邊如果有領養嘅，可以領養一個咁講。咁其實我覺得你可以幫佢搏搏咯。呢個男人咁樣對你，係咪先？你自己過意唔去咯。係啊，我就係過意唔去，所以我就照個 B 超，就照個 B 超排輪啦，好唔好？就叫你哋睇下，俾個意見我，睇下點樣。走做試管啦。你仲有呢個咩噶嘛？仲有經經噶嘛？有係咯，你話嗰日嗰個咧已經絕咗就費事啦，係咪先啊？你又未絕，大10年啫嘛。唔係小遠，你知唔知啊？人哋唔知手生到49，姐姐嗱臨嫁咧，嫁咗之後揾個睇下，可唔可以順期？唔可以嘅就試做試。嫁得過你唔嫁小遠都要流晒口水啦。
唔係，即係有時候咧，我係真心祝福你嘅姐姐仔，呢個77151嘅，係真真正正真心祝福你嘅。呢個朋友真係主播冇一啲矜持啊，咁急住啊脫褲，唔通唔脫啊？但係自己細自己10幾年啦，你唔識啊？佢對我個仔又好好喎，我個仔又叫佢爸爸喎。哇！佢係啊，佢嚇。你講，你而家同佢哋結婚，有冇小朋友我唔知你嚇，咁啊10年之後你就55，佢就45。如果嗰陣時要你都有生乸有間屋係咪啊，姐姐？係啊，你仲有佢唔要你嘅，你仲有間屋，你仲有啲乜嘢咧？你仲有個仔，你仲可以做阿嫲，唔得嘅我咪算數咯。其實你係人生嘅大贏家嚟嘅，有嘅你都有啦，你又唔使跟住啲老伯父係咪先？你跟住個後生哥唔制嘅，我到時候我都冇驚奇咯，唔制咪唔屌咯，係咪先？嗱，好似家咁樣，佢啲錢，佢收咗啲錢，全部都俾晒我。但係咧，加油嗰陣咧，佢就叫我轉錢俾佢加油，係咁樣。